你係掹分析喎。收翻先，收翻先，收翻一個隊一個隊。冇啊，冇人啊！收底，得冇出。Rebound，慢嘅，拎翻好先。阿傑啊！用住先啦，用住先啊，華珠，用住先啊，改變球嗰度。喂，英橋啊，唔好做咁多啦，夠俾翻個波落去，停開一個先。緊要，唔好鬧。喂，點解你哋翻去防守係領先咧？唔係用對面嘅。我係咩罰球啊？唔使攞咗先，收嚟。收波先，冇力2分，做好個防守。我係咁叫，壓力。哎呀，冇咁多。100強啊！你聲音幾犀利啊！喂，出聲提邊個？俾埋啦，走！慢嘅，守翻啦，翻晒啦，人哋贏咗老四傳奇啊，大佬！次都唔夠重要啦，係嘛？老四傳奇緊要咯，交位呢個老四傳奇。好，高大人，佢要打破歷史。對波，唔使太出，中間收翻殺先，唔好落手啊！出聲啦，邊個隊？市民，丁條收翻窄少少先，個波都還未落啲，唔好抹咁開咯。走，散啦 ，Sam 後冚啊！慢嘅落翻位先。睇到佢右手。唔使啊，過下人啦。換人。攞翻落死位啊！係條攬先啦，又輸香港。好大個死位啊！一俾人夾到吧。你如果你食嘢有。落翻，中間唔好抹太開啊！俾落去，有波 defense， 騎半隻，中間冇去踩嘅呢個，佢會係咁踩㗎。啦！左邊嚟到邊個嘅？3分。車位。喂，快啲係人，落咗手啊！點解要落手啊？翻嚟。暫停。快嚟啦！翻嚟啊！多犯規啦我哋。有幾多犯規可以用啊？喺電腦講過幾多次啊？有呢度一個人教我哋。3次。再落手。覺得你嘅水平唔似開波！太開啦，真係啊！收入啲啊，佢哋都未射，我哋嗰場咧，你收翻入少少啦。OK， 喂，1、2、3，收！喂，逼邊啊！冇放大位。唔怪之啱啱打幾打揦大邊啊！你又好似冇太咗啦，夠啦，收快個，轉咗。
子文啊，你會唔會覺得太急啊？走啦，佢走！你哋啲歐力啊、箭頭啊、插中去晒邊啊？俾落去！守翻先，守翻先，做翻你要做嘅嘢先。冇太出，子文收翻落，踩3分線得啦。收大2隻，係人出步啫。慢慢嚟，傑仔，冷靜。而家問我嗰個叫進場。冇拉落去啦。係人。好心急啊！騎頭！喂，鏟入去望下比賽會喺邊度轉位？幾多飯啊？9號。幾比幾啊？9比6。邊個領先啊？好啲啦，慢慢射。我哋 hit 緊，我哋 hit 緊。攞籃板，冇緊張。快人，你過去。我搬齊先。騎啊！我擋翻到。係咁重疊嘅，點解？2-1 走喎！唔好成日衰步啊！2分40秒。輸幾多球啊？要！大茂。2分20秒。輸幾多球開步啊？仲要輸幾多球啊？成場。雙腳吊踢，咁下下都要雙，下下都要攞完之後哇！未打，冇再輸啦！防守令收防啦！喂，1、2、3，走！開波！第一場發燒，用啱個場啊！手波！阿日啊，唔好過嚟拍手波先。轉翻。仔。換人。深色8號。1分30秒。開波啊！咩比數啊？依家？睇㗎。咩比數？肥仔。英橋嗰邊2。21。打你㗎。你睇下
志文。走到啊！快啲坐就坐落去啦！講完就唔做。1分鐘。30秒，一球，二。夾佢，快啲開啦！10秒啊！一球，9，打晒子文，7，6，翻嚟，4，3，2，1。